大家好啊！歡迎大家收睇 Multi Channel。今日 Multi 咧好榮幸邀請到 GC Union 嘅創辦人 Ken Sir。你好啊 ，Ken Sir 你好。嗱，to start with 呢個嘅 interview 啦，OK，咁我咧首先以 Multi 嘅身份真係多謝 Ken Sir，因為 Ken Sir 咧就為啱啱我哋喺出邊咧舉辦咗一個嘅第一屆嘅 Multi 新手賽咧。Ken Sir 係我呢個比賽嘅幕後嘅統籌，所以咧多謝你。亦都讓 Multi 咧喺佢身邊咧身旁咧，可唔少喺幕後究竟點樣去 prepare 一個球賽，甚至係裁判 ，OK， 都令我真係佩服得五體投地。多謝 Ken Sir 嘅支持。OK， 嗱 Ken Sir，GC Union 我相信咧其實真係喺香港趴球打波嘅都會認識嘅。OK， 咁你作為一個嘅趴球嘅我哋嘅前輩啦，由差唔多10年前你真係創立。譬如將呢個趴球引入嚟香港，甚至係去推廣、再宣揚成個變遷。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成個變遷嘅過程啊，或者當中嘅有啲咩心得啊、感想嗰啲啊？阿 Ken Sir。變遷啊，其實呢幾年都好開心啦，見到好多人開始玩，好多人認識啊！即係無論係一啲明星啊，可能或者一啲新聞嘅報導啊咁樣。咁喺以前其實都真係會比較少人接觸啦，少人玩啦，都係可能幾個朋友咁樣去玩。咁可能場地都可能好簡單，就揾一個羽毛球場，可能葵盛圍咁樣。咁而家就越嚟越多人玩啦，就可能去到啲即係見到一啲小型嘅足球場啊，低用率嗰啲都會開始多人用啦咁樣。咁百花齊放，其實都真係好開心。即係我有陣時放假，自己又冇波打嘅時候，上個 Apps 望一望，其實哇好多球隊可以參加，可以選擇。咁只要夾啱時間就去到。咁所以都比起以前其實越嚟越多人玩，啲技術亦都越嚟越好啦。因為多人切磋。咁亦都見到好多網球手退役咗落嚟就轉打趴球，咁都幫香港爭取到好多唔同嘅成績，其實都即係都感受到即係幾光榮啊！知道好榮幸係咁樣。咁其實奶茶都係嘅，咁啊見到真係香港有唔少嘅運動員啊嚇，個幾無論退役嘅或甚至係現役嘅，都真係為香港出一分力，所以 Ken Sir 同我奶茶都多喺呢個鏡頭面前，多謝咁多位。好，第二條問題咧，我真係幫好多嘅波友都問嘅，佢都其實好想嚟 GC Union 打波，喂，究竟其實個途徑啊、申請嘅方法係點樣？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Ken Sir。其實我哋主要都係一個close group 嚟嘅，咁但係都即係有朋友介紹啊，或者可能咁啱即係譬如頭先所講，我出去打波，有啲人問咁我嚟打波。其實我哋名額係有限咁，但係如果嗰日唔滿，其實都可以嚟切磋交流嘅。咁我哋入會應該咁講，我哋其實就係只要你嚟過3次咁，然後就可以入會啦。係啦，咁但係就真係要睇翻大家合唔合適啦，因為可能每個會都其實有唔同嘅文化啦。咁你即係可能嚟1次半次嘅冇問題啦，可能嚟好多次你覺得都相處唔到喎，咁就有啲即係要嘗試大家見面多啲啦，交流多啲咁樣。咁同埋即係我哋都要親力親為嘅，因為始終我哋球會可能都要自己 set 個場啊，咁呢啲即係都要有啲人接受唔到嘅，咁可能未必啱啦。咁但係有啲人冇乜所謂啊，咁就係咯，睇情況咯。咁但係我哋都係 open 歡迎唔同嘅朋友嚟同我哋切磋交流嘅。OK， 嗱講少少啦，其實奶茶咧都係 GC Union 嘅 member。OK， 咁我周不時啲都真係好多謝阿 Ken Sir 啦，咁都可以俾我容許入去同一齊打波。其實嗰種感覺好一家人嘅。OK， 好窩心啊 ！Ken Sir 亦都係統籌啊，或者係搞得成個球隊個感覺亦都非常之好。嗱，雖然冇錯 ，Multi Club 還 Multi Club，GC Union 還 GC Union， 但其實咧，我同 Ken Sir 本身關係亦都好好，所以 Multi Club 嘅 member 亦都好歡迎嘅，透過我或者直接揾阿 Ken Sir 聯絡都冇問題嘅。OK， 嗱，第3條問題咧，都想問一問阿 Ken Sir 啦。嗱，你哋 GC Union 其實嗰個嘅球員個水準咧，其實都好高下。咁都有好多厲害嘅球手。嗱，嚟緊咧，我哋 Season 2嘅 Hong Kong Pickleball
lead 啦，OK， 第二季已經係開展緊如火如荼噶啦。Ken Sir，你身為真係教練啊 ，founder， 有啲咩嘅説話同你啲球員分享下，或者係講咧喺度？我諗我同我球員講嘅話，其實都係即係未必係一定話啊，係咪要攞獎啊？調翻轉就係、我哋繼續堅持住我哋一開始定落嘅目標，係啊，咁然後一齊去邁進。咁當然啦，成個過程未必順暢嘅，咁但係即係記住係齊上齊落咯。咁我有句即係成日都講嘅，我話贏就一齊開心咯，輸就一定要甘心咯。即係如果輸得唔甘心命底嘅，咁花樣嘢多啦。學到嘢，係啊，係。嗱，咁嚟緊咧10月尾，如果冇記錯咧 Multi Team 就對你 GCU 啲人啦。OK， 咁啊，雖然我同 Ken Sir 真係份內老友，但係真係喺 Pickleball 上邊嘅都係公平競技啊，點都有勝負嘅，但係都唔會影響到我同 Ken Sir、Multi 同 GCU 啲人嘅兩個 club 嘅關係嘅。咁我哋就希望就嗰日大家發揮到最好咯。係。嗱，打完波記住飲杯嘢，好，食個飯，好冇？可以。OK，咁多位波友，再見，拜拜。